大埔鄉事委員會、大埔出入鄉公所及其他單位代表誠心擴大金龍開工初上香、再上香、三上香。場立千場，一洗龍頭萬事興。呢個喇叭我買咗3000幾蚊。二洗龍身萬方順。三洗龍尾萬昌盛。快啲上嚟，好嚟，一路洗落去，一路洗落去，由頭到尾。我哋再恭請林村鄉公所主席 M.H. 鍾偉強先生，陪同一齊為金龍點睛。我轉落嚟先，一齊三位一齊，左文右我覺得，左文一齊。要兩埋親有冇？兩粒珠企埋一齊個龍，企埋一齊個龍。向東嗰邊，點個豬先，點個豬先，點個豬先，好，龍珠。金杯一開顯神光，文武雙全領群雄，靈珠耀世震八方。龍頭向東，唔該。頭向東，龍尾向西啊！龍金龍點睛紫氣來，龍頭向東出宰相，龍尾向西帶黃金，左點青，右點明。加頭頂啊！加頭頂。3點靈光萬丈紅，天下太平。4點金龍口，龍泉新津，豐衣足食。5點金龍耳鼻角。風調雨順，老少平安。6點正中，日月明。一團和氣，六福齊來，鑼鼓齊鳴。好，我哋再有請我哋大埔鄉事委員會主席為我哋嘅金龍掛車。繼續，鑼鼓。
買呢個實，買呢個實，呢個實。